，Action！一二三。呢間鋪頭叫咩名啊？小肥牛。拍細路仔係一路以嚟我自己好想去做嘅嘢，咁問題就出現在就係去邊度揾呢兩個細路仔。好食，我想食田雞。你想食冇啊？冇錯，望住前面。好食。試一個咧就係。點解要揀一男一女要嚟去拍呢個古仔咧？咁一二三。好一二三。我希望有兩個唔同嘅感覺，俾呢個客戶可以去揀啦。一二三。係啦。我呢個小朋友咧，佢真係似我似到不得了，唔係應該係我似佢似到不得了。持久性好弱啊，好快佢哋就會個心會就散咗，咁所以變咗我哋要喺爭取好短嘅時間裏邊，要佢哋盡量去快啲去做。好想誒，唔好舐落，唔好舐落。真係舐落啊！生㗎嘛。生，唔好舐落去。係佢大。兩個一齊去拍呢個廣告，而我哋兩個只能揀一個。做三就精一個。係啦，望住前面就舐嚟。咁佢哋互相有競爭，咁佢哋會見到對方一做咧嘅時候咧，就會咦，我又要做好啲，咁我又要做好啲。我哋兩位主角，純純你覺得自己做得好唔好？好啊，有100分啊！豆豆，你覺得自己做得好唔好？好。好，點樣好咧？做呢個拍咁耐啦，我行。好啦，你坐定先。今日食唔食雪糕嘅咧？你今日嚟做乜嘢嘅先？拍啲咩？食打邊爐。呢間麥打邊爐係咩啊？呢個小肥牛。大聲啲。小肥牛。大聲啲。小肥牛。小肥仔加小肥牛，可以大家嗰個化學作用，同埋佢好為食，佢好中意食嘢。停啦！停咩？問完。拍小朋友原來真係好辛苦嘅，搞到我咧攰到不得了，我就化妝啦。好嚟埋位啦！我嗌咗芝士牛丸、手打鮮蝦滑招牌跟風響鈴。手點打啲核啊？響鈴點響㗎？都唔響嘅。爸爸教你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我想食田雞。你想食我啊？一二三。嗰個嘅。嚟小肥牛，食得放心又滿分。